影緊你啊，哥仔，你醒未啫？醒先啦又。你唔肚餓咩？咁你咁個樣㗎？你肚餓啫？真係啊！喂，影緊你喎，點算好？喊添，上緊鏡㗎喎，BB。你肚唔肚餓啫？肚餓就食嘢㗎啦噃。係咯，係咪食嘢啊？又出聲㗎啦，嗱，影咗成分鐘啦，影完話就唔俾嘢你食㗎啦。即係食嘢啦嘛，你喊喎。係咯噃，講睇媽媽俾唔俾嘢你食咯喎，好冇？好啦，影住咁多先啦，唔好喊咯。